Hello，大家好，拼命行動今日嚟介紹下呢一個咧就係九巴嘅富豪 B9TL，佢係呢個2010年嗰個版本嚟嘅，喺展會限定啦。呢一個咧大概咧疫情嗰時，2020年嗰時係超級月訂周客運嗰陣時嘅，但點解我咧係冇買到咧？當時因為咧係唔夠錢。同埋咧，係好少出街啊，係啊，同埋咧呢一個點解會有咧？因為咧我最近咧，係淘寶好嘅買翻嚟嘅，睇下點樣啦。同埋家係呢個係調轉咗嚟黐嘅，不過都算啦。哇，好古董啊！呢啲咧好有歷史啊！呢啲膠袋，依家膠袋咧係呢個用大天微影袋好少咧，仲個賣家仲好呢個 keep 到呢個咁嘅膠袋，係啦個碌得勁勁嘅。都順喎，係呢個改為呢個，我以為係咧係唔順嘅添。唔係，當我冇講過添。後面嗰個碌咧唔知點解極到卡咯，係咪啲筍位冇？係咪啲筍位咧有啲問題啊？哇！見唔見到呢一度好似有粒的㗎喎？唔知係咪係咧呢粒的？呢盤同大家咧都睇唔到嘅，所以咧係開咗個閃光燈喺度。呢一粒，我應該似係呢個呢粒咧㗎，好似卡住嘅。係啊，我諗應該係啊。唔係喎，上面都有啊。上面我應該咧就係呢個，就係呢粒咧最主要咧個棘到嘅。係啊，就係呢粒咧棘到咯。哇！啲水口位咧個都好似得唔齊喎，好似直頭冇切割咁樣。算啦，係咧，我哋唔講呢啲嘢住先，講咗車牌同埋咧個路線圖。哇！個路線牌咩事啊？哇！甩到咁嘅，係呢個102啦，去筲箕灣嘅。但唔知點解咧個路線牌咩事甩色到咁嘅樣嘅，係咪呢個係咪有啲咩嘅故障，有啲乜嘢啊？之後咧車牌係就係 PH5408啊，都係咧有個輪椅嘅標誌嘅，因為都係嗰句啦，因為咧係2010年啦，係呢個所以咧係呢個一樣係咧係冇廣告，唔係冇 WiFi 提供嘅，都冇 5G 啊。個車頭呢個車頭嗰個鐘嗰個車個車燈車頭燈咧特別咁設計喎，我唔知係咪早期係咁啦，應該早期係咁嘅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寫住2010啦，係呢個每架車嘅出產，每架嘅金巴黑茶嘅多數都係有呢個咁嘅特徵啊。好啦，攞翻咧之前嗰幾架，我有嗰幾架睇下先啦。好啦，時間關係，終於咧就拆好晒啲嘢盒啦。
係咧，我遲啲咧係揾啲收納嗰啲展示櫃。首先07年嘅其實一般咧係有係由06年開始嘅，不過咧我冇06年嗰架嘅 B9 TL Y808，所以07年開始先啦。07之後咧08，呢個係08嚟㗎，唔係呢同一架嚟嘅。之後08 Scania 嘅，之後就係咧10，之後就係我哋今集主角。哇，幾型！哇，好型喎！係咧，佢做咗一個車隊啦。應該我目前嚟講仲爭咧06年嗰架嘅佢，係咧佢同時咧係仲爭咧個06年嘅富豪 B10啦即係呢邊架咧？即係呢個仲爭呢一架下咯。係咧個冇錯，係咧呢個富豪超級豪能 Beyond 第二個版本。我諗微軟應該唔會出嘅佢嘅第二個版本㗎吧？希望我諗佢唔會出啦。好啦，今集呢就拍呢一個呢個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